係，大家好，黃母娘娘教導，今日請到我哋嘅嘉賓啦，阿劉生，劉生，咁啊多謝你接受訪問先，咁啊因乜原因揾我咧？喂，大家好啊！咁阿 Win 姐都午安啦。咁其實就揾你咧，都係經我太太介紹嘅。係嚇。咁即係本身係自己喺好多識咗太太之後，咁都有啲即係之前咁我太太就係比較信即係鬼神啊嗰啲咁嘅嘢。咁啊同佢教個八字，咁咧佢就話我2026年有大劫咁樣咯。係嚇。咁其實本身我喺自己本身我都50幾年啦，咁我咩都唔信嘅，即係鬼神嗰啲係唔信嘅。乜都唔信嘅，咁咧就咁我媽梗係有拜神啦，咁咧我中學嗰時都係讀啲基督教學校嘅，我都唔信嘅，咁啊即係自己即係信因果啊嘛叫做話，有因果啊或者即係報應嗰啲咧我信嘅，做得壞事多梗係有報應啦。係。咁我信呢樣嘢嘅，即係我信天理循環嘅。嗯。咁原來後尾我識咗我太太之後咧，咁咧就佢喺即係跟住，因為我太太都好信啲命理嗰啲嘢噶嘛。係。咁喺結婚之後，跟住又同我去即係啲相士度算下個命咁啦。係啦，冇錯啦。咁算下八字咁啦。咁咧就話我喺2026年咧就有大劫咁樣。係。咁咧就我本身咧就即係拋諸腦後，我咩都唔信咁樣，因為基本上唔記得咁滯啦。唔記得咁滯嘅。咁後尾今次差唔多年尾咁開始，太太提翻咁樣啦。咁提翻之後咁其實我都當冇乜嘢，因為我每日都係翻工啊，即係放工啊咁樣。係。咁直至到有一次佢即係好認真同我講，咁咧就即係我又因為佢就信咗即係。其實呢個係咩教咧？我相信都係同即係你拜呢一個地藏王啊、觀音咁樣啦嚇。咁咧因為我太太本身都有啲情緒病。嗯。咁喺10幾年前嗰陣時候咧，佢就識咗阿 Win 姐你啲唔知同修，我哋叫同修。同修啦嚇。咁咧佢本身都病咗好耐。嗯。咁跟住啲10幾年前冇事喎。咁咧就我都打個突啦咁啊。咁當然咁咪一朝一夕好翻啦。咁都經過一段時間，咁而家都叫好咗好多啦。咁跟住我就即係為咗唔想去擔心啦，咁咧就上嚟揾你咯。係，就上嚟揾你咯嚇。係。咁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年尾又揾我問佢屋企嘅家庭成員啦咁樣，咁啊逐個 check，咁佢就冇乜問題嘅。咁你咧就 check 到有啲係我師傅俾我嘅信息就係。好唔開心喺裏邊湧出嚟嘅，咁我都有啲擔心，咁我就話，唔知即係最弊一樣嘢，佢就話我老公咧就無神論嘅，咁我話依樣嘢咧就要睇下你個能力啦，說唔說服得到你先生啦？我話因為又要求射，咁佢唔信求又好似唔知點咁樣係嘛？咁所以你上嚟嘅時候，我都已經問，喂。即係講咗個故事俾你聽啦，大約個故事啦，就係我有個識咗個健身教練，佢係健美評審嚟嘅，識咗好多年噶啦。有一次佢就同我講，佢話邊姐好耐冇見，你知唔知去咗邊啊？咁樣我話喂，真係估唔到喎，你咁健康去咗邊咧？咪去咗玩咯，係咪先？佢唔係啊！我入廠大修，唔係啩？我話你咁健康冇可能嘅喎，即係連我都覺得冇可能，因為佢好注重飲食嘅。佢50幾60歲都依然有8嚿腹肌嘅，即係你諗下佢幾注重自己嘅健康同埋個身形啊！即係冇得走雞嘅。跟住我話冇理由喎，我話你咁健康。食又健康，你仲成日話我哋，喂，你唔好咁樣食嘢法喎，你咁樣唔掂喎，你仲咁樣即係街住我哋。咁終於咧，佢就話我都問過醫生點解，因為你條渠啊，即係你個血管條渠啊，用咗咁多年老化啦。咁佢都係發覺自己有啲唔對路，唔舒服，開始有啲暈。咁一 check，佢都好似70幾啊都。
咁啊即刻通。咁我就話：喂，我同你 check 咗，因為我個感覺就好唔開心，但所以我都要 check 清楚究竟係發生咩事。咁你知我又教下八字咁樣噶嘛？咁我就起埋你個盤睇。咦，我話喂，任丙沖喎，有啲嘢喎咁樣。咁啊，加上你太太都有研究嘅，我話即係都要説服下佢，睇下佢信唔信先得㗎。唔信我真係幫唔到手嘅喎。你知我哋呢啲唔可以，即係我哋呢啲叫做咩咧？出師有名嚇，唔可以亂嚟嘅喎。嗰個人唔信我都搞唔到啊！我話咁啊，終於咧你又肯嚟喎，就肯喺度求下赦。咁第一次咧，咁就等你講翻啦。嗱，咁其實頭先阿邊姐講嗰個男士咧，係其實同我都好相近。係咁本身咧，我都係好注重個身體健康嘅。咁我飲食其實就都即係亦都同你成日講話，喂，做乜食呢啲啊？食呢啲啊？其實我都係同我身邊同事，甚至同呢啲仔啊，或者我太太都咁講。我從來咧係冇諗過咧，我本身咧就即係嗰啲血管咧，或者係個身體有任何異樣。係。咁啊，直接到咁，我亦都相信咧，我一定今年係冇事。我係自己好肯定我自己係冇事。即係你唔好咁迷信啦，我冇嘢嘅咁樣。咁後尾咧就即係為咗第一次上嚟嗰陣時候就即係等我太太安心啦。咁我就即係我相信咁拜一拜咁樣求一求都做多少少都冇呢一個錯誤啊嘛，係咪？咁於是者第一次上嚟啦，咁咧就咁阿邊姐問完之後咧，要求5個聖杯咁樣啦。咁咧我相信都應該得嘅咁樣。咁點知因為嗰陣時我即係冇任何信仰咁樣，就即係覺得係話即係希望太太安心，即係求到咁食齋咪食齋咯，即係做其他善事咪善事咯，有乜所謂？即係我心態嗰陣時係咁樣。咁後尾咧第一次真係足足咧咁跪咗2個鐘頭，一炷香時間，咁咧就唔成功，唔成功。咁我諗啊諗係咁啊，真係出現咗咩問題咧？咁自己本身嗰個即係我覺得話，即係本身自己即係以前讀書都唔係話好叻啦，咁亦都唔係太差嘅。咁啊都有啲理論學術上都知道，咁啊唔多講啦。咁但係點解會咁樣啦？咁啊跟住就即係翻去都諗咗好耐。咁之後咧，我太太咧就邊個媽你食齋食一日齋啦，咁咪自己思考下。咁同時間咧，我太太亦都俾咗啲書我去睇啦。咁嗰啲書我就睇咗3版到啦。哇！第一字好深，即係可能我少接觸呢啲字咧，其實我真係完全唔明。因為文言文嚟噶嘛，嗰啲係除咗文言文，因為就即係又係咁樣抌低書包咁耐，有啲中文真係唔識。咁啊，就有時問下佢啦，咁真係睇唔入腦。咁後尾就即係翻師傅上喺度諗啦，咁係咪真係自己諗起以前嘅因果啊、報應啊，或者係點解人哋就聽我太太講好多啦？咁前世啊，咁同今世或者係即係本身今世會唔會真係我前世積落去咁樣情況之下？因為我都冇事噶嘛，係咪？咁我又冇做壞事，咁我都算結曱甴我都唔會打嘅，係咪先？咁啊都唔好話放我去啦，咁我都唔會留戀去，即係人哋有生命我都唔會殺。咁咧就如是者咁啊諗下，諗咗成晚。咁但係嗰日食齋咧，真係就個人再平靜啲。咁諗下如果我真係信佢，或者真係即係我屋企有觀音噶嘛。咁咧，不如裝香求下佢啦，咁樣。咁啊，即係裝香誠心問下，咁咧就即係亦都又都有多好過冇少啊。咁咧本身都係自己健康嘅。咁啊，跟住就咁啊，邊知約咗我大約都成1個禮拜或者10日後先再上過嚟。咁我即係之後再上嚟啦。咁其實嗰日我食齋嗰日都平靜咗好多，再諗咗好多嘢。即係點解話唔好食肉啊？即係唔係話營唔營養嘅問題，咁即係都覺得即係又差唔多年紀都50幾啦，咁都好多嘢都要為自己係咪真係有報應咧？咁啊唔係今年世做得唔好啊嘛，咁可能係前幾世做得唔好，所以有咁嘅情況發生，咁亦都唔知道發生咩事噶嘛。咁啊亦都諗下，咦係咪真係咁巧咧？咁上次又咁講，
咁啊邊姐你咁講，咁我太太又咁即係又識咗你叫咩油啊？我都識咗即係醫翻好，即係10幾年前好病。耐咯。嗰叫咩油？你頭先講嗰叫咩桐油？我同修，同修係啊，同修識咗阿同修咁。同修其實嗰個係龍哥我啊。知即係同修開名啊。總之係終於識咗你啲同修啦。咁啊，識咗同修咁真係10幾年前。咁啊做咗某樣嘢，我好記得佢又帶我去海邊啊執嘢啊咁樣。咁我都有啲執啲貝殼啊，咁類喺某地方啦。咁諗得好多嘢。咁啊，跟住我就相信咗之後，跟住再上嚟咧就係試下球咯。咁嗰次球係咪好快啊？嗰次我真係估唔到啊！咁就你剛講端午香咁，我一開始啦，咁我第2次已經成功，我相信唔使4分鐘啊。我諗5分鐘之內已經搞掂。咁第一次唔成功嘅原因，咁你有冇理解到啊？因為我冇相信原來真係有地藏王啊，有其他觀音啊等等庇佑啊。咁後尾亦都唔知道點解原來真係自己咁嚴重。咁你睇翻我太太幫我錄嗰段片，咁原來哇又會開生死冊啊！咁其實而家都有少毛管動，咁其實我而家好咗好多㗎啦。咁我都冇以前即係冇前1、2個月咁辛苦，咁啊好好多嘅。思維各樣都 OK 晒啦。咁之後其實我真係病咗啦，真係病咗啦。咁因為我都50幾年，我未試過大病啦。咁即係傷風感冒梗係有啦。咁可能我自己本身嗰個做嘢或者係我 determination，即係個決心係好大嘅都。我相信我自己冇事。咁後尾真係俾嗰個，因為未試過咁病都咁緊要啊！即係未試過，總之係未試過咁樣病。咁我都困擾咗好耐。咁啊，即係初頭諗住做完手術就當傷風感冒咁醫啦，好快冇嘢嘅咁啊。咁後尾真係幾辛苦。咁啊同埋本身我自己最中意嗰幾樣嘢都做唔翻啦。即係其一就運動啦。咁啊望住自己。即係我自己跑咗5、6年咁啊，減咗成20幾30磅，咁啊自己體重就漸漸重翻，其實真係有啲抑鬱嘅都，即係有啲唔開心。咁啊，跟住又好辛苦嗰時，真係又試過問王母娘娘喺屋企觀音咁樣，你幫下手啦咁樣。咁啊試下裝香啦咁樣，即係嗰時真係幾辛苦。咁啊困擾咗好耐啦。咁後尾就因為想急於復原啦，咁啊個心情都好差，咁啊令到自己即係反翻轉頭又係更加差，即係不利個身體啊，個心情啊，擔憂啊，憂慮咁樣，即係憂慮咗做咗咁多年嘢啦，咁應該有啲命享下嘅，咁啊真係咪真係冇命享咩咁樣？咁啊咁擔憂咗好耐。咁後尾又真係即係多謝你啦，咁啊亦都多謝我幾個醫生啦，亦都多謝我太太啦咁樣。咁啊首先就再覆診嗰一刻咧，即係4月頭再覆診嗰陣時候，其實我搭車去嗰陣時候，我好少搭的士去診所，哇！但係都仲係好辛苦。咁咧，但係經過醫生即係傾咗好耐啦，即係個醫生真係好嘅，咁啊就開解下我咁樣，跟住就。原來咧真係可能真係有啲情緒病啊、焦慮症咁樣，即係擔心多過乜嘢。咁啊後尾又上嚟邊姐啦，咁啊原來話我3文唔見7拍咁樣，唔見咗1文1拍。咁跟住就咁啊再誠心啦，跟住又你幫我解決咗啦。咁啊真係食咗3日齋之後，跟住即係可能又自己心情好咗，亦都有即係其他觀音幫忙咁樣啦。我真係好翻。就瞓咗覺啦，咁咧就咁而家個體力都恢復到比以前3、4成到啦。但係個心情已經好咗8成。咁就情緒上邊咧就即係冇咁擔憂啦。咁咧就都可以玩翻即係退休，即係未來諗住再做嘅即係我自己嘅跑步啊、運動啊，同我自己中意做嘅都做得翻少少。唔使急。所以醫生亦都講過嘅，你都講過嘅，即係有本身就係肚餓未食嘢咯，唔一定好似以前咁樣
唔使食嘅，因為以前嗰日為咗 keep 住個體重咁樣。你戒啫嗰係啊，嗰陣陣時。時跑完之後三四點可能食塊麵包咁樣，夜晚又唔食啊咁樣。咁而家肚餓未食咯，咁呢都即係好多原因嘅，所以其中一個即係相信咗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啦。係咁啊，希望即係可以慢慢享受我未來嗰幾廿年人生咯。係啊，係啊，你都記得係要改生死擇啊。係啊，係啊，嗱嗰次第一次嚟，點解會唔成功咧？其實即係菩薩點會唔知你個心意啊？係咪先？即係你當其時個心態就係我冇事嘅嚇，有少少係應酬式太太啦啊，即係順便安慰下佢，等佢唔好咁擔心你。不過我相信都求到嘅，因為嗰陣時係啦，即係個心態就我冇理由唔得㗎咁樣，即係呢個係機率嚟㗎嘛。係啊，你覺得？你我記得呢個。我唔講咁多啦，即係喺度賣書包唔好啦，或者我唔講咁多啦，係咪？好多嘢都即係用心講翻出嚟咪 OK 咯，我覺係得。咁，但係係咯，咁當其時唔得就即係都係會俾個機會你嘅，即係第一次唔得，通常咧就係隔咗一輪，我話你有個心情平復咗啦，你有個信仰啦，諗清楚啦，你先再嚟求，係啦，所以當其時唔得就真係乜都做唔到，所以我哋都係純粹吹下水，跟住就拜拜啦，係咪先？係啦，咁第二次嚟，咁你又好似想通咗啲嘢喎，係嘛？係。咁啊，跟住睇下啲公仔又真係好快喎，快到真係我都唔相信，快到咁樣。咁啊，跟住就同你處理啦，係啊，處理嗰一剎那，可能翻到屋企都唔知做過啲乜嘢，即係好彩你太太有錄低晒成個過程，你自己係聽翻。咁所以有前有後，你哋就會知咯。咁之後就真係發生咗啲嘢啦，即係其實揾到個原因啫。係嚇，咁你要有個原因，你先可以治理噶嘛。咁啊，純粹個過程都好暢順嘅，但係發現咗又好奇怪喎，做定唔做咧？咁啊又過年咯喎，係嘛？呢個 skip 咗都可以講下嘅。係啦，又過年咯喎。就提咯，係啊。其實當時都幾困擾嘅都，咁就係因為過年啦，咁啊就亦都好多因素就係你都俾嗰啲指示我哋話，希望過年前做咗，因為就擔咗唔知咩新，因為我知識唔係咁多，即係新15過咗唔知幾多日就立春就唔可以入醫院咁樣咯，係啦。咁啊後尾都即係多謝下多方面幫手啦，咁啊就即係可以即係順利啦。咁自己下決定嘅都有人幫到我下咗呢個唔好嘅決定啦。係。咁啊，迅速去做即係解決咗件事件啦，亦都唔需要即係可能我顧我身邊嘅人多啲啦，即係唔需要去擔心嘅。因為如果多再拖嗰陣時，就其實都有啲恐懼。係，即係你多10幾20日就唔知點發生啲咩事嘅。啱啊，啱啊，所以即係一發現趁早就搞掂佢。係啦，咁又好順利喎。係啊，即係有啲明燈指路咁樣咯。係就係咁樣咯嚇。係啦，咁而家就慢慢康復。慢慢復原啦，咁我都唔急嘅。咁啊都最緊要個心情係要個情緒要好啲先啦，唔使咁驚先啦。係啦。嚇。因為驚原來真係魂魄會走嘅喎。係啊，同埋肥咗可以減翻嘅。冇問題啊！呢樣嘢。係啊。係啊。咁之後而家未食住啲嘢，快咁食先咯。咁真係養翻個身體，即係可以再做其他可以幫到手嘅嘢啦。係。咁啊，即係祝你一路健康啦！係啊，多謝，多謝各位全部人幫我咯。好，咁啊，多謝阿劉生接受訪問啦。咁多位，拜拜。好。